好，歡迎，終於又翻到嚟新一集嘅爹狗日啦，好似好陌生咁，係，都好似都幾個月啦。咁正值而家咧，應該係2026年噶啦，係啦係啦。咁啊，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先啦，Happy New Year 啦，，Happy New Year 啦。咁咧，農曆之後再算啦。係啦。咁但係點解冇見一排？你個樣成個甜美吉咁啊？好嘢嚟㗎，又咁滄桑啊？唔係滄桑，唏噓啫，呢啲叫。咁冇嘅，你留長頭髮咁上下，你又覺得不如試下留鬚啦，即係乜都留下咁咯。所以就研究下留鬚，睇下好唔好睇啲。如果好睇嘅就 comment 同我講啊，我會知道嘅。甜美吉同甜美橙啫嘛，甜味橙甜味橙咯甜味橙咯，係。唉，冇講咁多，飲杯先啦。唉，飲杯。例行節目。咁今日我哋嘅酒精伙伴呢，就係呢一支喺日本帶翻嚟嘅Sake 啦。咁雖然佢寫住北海道啦，但係我係喺福岡買翻嚟。冇問題，你香港都買到日本手信噶嘛？佢嘅係咩十勝？十勝牛，十勝唔係紅豆嘅咩仲有牛。？OK。咁你覺得點樣呢？但係點解我哋呢個係黃色嘅？你唔好理呢個。其實本身呢，係我哋諗住溝啲嘢，好似咁樣舒爽啲，但係點知我哋溝錯咗呢個 Ginger Ale。但係本身呢，我哋喺飲呢個之前呢，係飲溝之前，我哋飲咗一個齋嘅。佢唔似乜乜性嗰啲咁濃烈嗰陣味辣啊嗰啲，我反而 Sake 中意滑啲。呢個算唔算滑呢？呢個算滑嘅，我覺得。因為我本身係對甜甜地喎。呢個對我嚟講都算甜嘅，因為我唔知點解我嗰陣喺機場買嘅時候我覺得佢係偏辣嘅，可能佢本身佢俾一支甜啲嘅我飲咗先，我想要啲辣啲，跟住佢就俾呢支，我就覺得好辣呢支。因為其實我本身我對清酒係有種抗拒同埋一啲叫做咩不愉快經歷嘅。其實我係買一啲嗰啲便利店買嗰啲呢，咁細支藍色樽喺雪櫃攞出嚟嗰啲呢，我飲完其實我嗰日係冇醉嘅，因為我嗰日冇做家務啦。一嚟二嚟呢，咁我係當佢嗰啲好細支，當我哋同等比例縮細藍色雪咗，跟住然之後有氣嘅。好正路係應該有氣，好似唔係雪咗飲嘅，但係七仔買就冇雪到嘅。冇氣喎，嗰支好似係係嘅咩？我唔記得咗係咩。太耐冇飲我。但係我當我哋等比例縮細，佢係大概咁大支度啦。咁我係飲咗半支左右啦，我就覺得嗰陣味唔係太開心，同埋跟住飲咗下就反胃啦。當然戴翻頭盔真係冇醉，因為嗰支仔我係第一支飲嘅，乜嘢都未溝，冇可能咁快冧檔。明白。係啊。咁咪咁多去完福岡嘛？係啊，是的。係啊，咁你福岡咁仲有啲咩？本身我好期待食呢個牛腸鍋嘅，但係食完之後，佢嘅齋飲湯係 O K 嘅，但係一食埋個牛腸，覺得哇真係太滯，胃都反埋又係。我哋上次去食咁多個人食都唔係，因為佢係上次食我哋嗰轉咧去食牛腸鍋咧，佢係一間居酒屋，任食居酒屋嚟嘅。咁佢嗰個鍋咧，其實係一個類似公仔麵煲，好細個㗎咋，咁細個㗎嘛。咁我哋5個人分喎，今次我咁大煲2個人分，哇搞唔掂，唔建議。跟住同埋雞皮串係好食嘅，另外係啦，除咗嗰個牛腸鍋唔建議。上次冇食雞皮串，上次冇。即係去嗰間，我原本話有間出名嘅嗰間，我哋冇去食。我唔記得嗰陣好似好啲行程好亂噶嘛，我覺得。係啊，是但啦。呢個你開始先，係，唉，咁冇啦，都係超下啦。因為我去旅行之前咧，我係敏感啦，即係口腫、面腫、眼都腫埋啦。跟住嗰幾日係翻工特別長啦，冇乜點休息啦。跟住嗰隻眼係腫，個眼同個嘴係腫咗差唔多1個月。一去完旅行1個禮拜，我乜事都冇翻嚟，所以證明放假係要去旅行。係做到咁上下呢，半年咧去一次就差唔多啦。啱啊，真係太辛苦啦。
咁因為今次呢個日本之旅呢，經歷咗一丁點嘅嘢啦，令到我好想講今日呢個題目，就係、你有啲咩你覺得係整嚟得多餘，唔係多餘，係多鳩餘。講翻我嗰個先，即嗰陣咧係人哋水土不服係屙唔出屎噶嘛，我水土不服係咁屙嘅。唔係啊，水土不服有啲係會射嘅。哦，咁我就係射嗰種啦。唔係我細個咧就係便秘嗰種，但係大個咗之後咧比較直腸直肚啦，就屙得比較勁。跟住去到咧啱啱去到個酒店度，嗰個已經肚好唔舒服噶啦。跟住咧一去到酒店 check in 完，咁佢又未可以上房住喎，咁我就話我可唔可以借個廁所用？佢話嗰邊啦。咁你知日本啲廁所啦，佢係會自動沖廁嘅嘛，一嚟二嚟咧佢係會有呢個燈光嘅時間掣嘅。跟住我就喺入邊，咁一肚屙咧你就我飆晒冷汗，咁樣坐喺度你就會入咗定啊，唔喐噶。點入咗定咗5分鐘左右，我真係好痛。跟住我喺度諗等緊佢真係要出晒嘅時候咧。佢等熄個燈，沖個廁。你仲要咧？你知日本啲通常黑廁係咪黑廁啊？叫即係冇窗嘅。點知冇窗？多數都係咯，係總之黑廁佢都有嘅，但係咧，你話有窗嗰啲好多時都係住宅嘅，唔係公園嗰啲，有陣時有啲有嘅。公園嗰啲係實在係佢唔想開咁多燈，你先整個係咪通下風？因為我嗰個係喺正個前台附近，即係有個小 area 休憩區啦。嗰個位係一定黑廁嚟，跟住一坐喺度，突然間跟住咩事啊？哇！跟住我就突然間喺度，跟住就着翻燈啦。跟住我就其實覺得，其實你我都唔明點解唔 detect 埋個鎖啦。既然如果鎖咗，點解佢冇喺度熄個燈？所以覺得呢個好懶係好人性化，但係又搞到好。當我遇到我呢啲人嘅時候，我就覺得好差。唔係因為你即係咁樣，你肚痛冇遇過，未唔佢你正常都會可能10分鐘啦，係咪？係啊，佢唔會預你咁短噶嘛。唔係啊，我係其實已經屙好，即係5分鐘係最 peak 嗰個時段。我前邊係前後5分鐘，我哋唔知前後10分鐘，我屙好耐。我有陣時我都唔明咧，佢要整呢啲咁嘅時間掣嚟做乜鬼嘢？喂，大佬啊，我都未出去，即係我知道係啊，環保係環保啊嘛，係或者所謂慳電啦，唔好浪費啦。但係我個人都未出去呢件事，咁你做乜仲要？係啦，最尾熄個燈嘅。咪係咯，你即係我驚噶嘛，即係本身可能我已經有一半出咗嚟啦，一熄燈，縮翻又縮翻去，咁唔得噶嘛呢個。因為理應該係可以倒翻轉做翻，譬如可能個鎖 lock 咗同開咗就係開燈熄燈嘅。係啦，好似有啲係咁樣。有嘅。咁你咁樣，咁你唔用嗰段時間，咪已經慳咗電咯。但係你而家係你個人喺入邊屙緊，但係你都未走出嚟，就已經即係可能有陣時話你抹下，跟住然之後熄咗。係啊，咁我都唔知抹。但其實我係咪太過係個閪客咧？太過西客咧？即係嗰啲佢擺明想講攞出嚟噶啦。哇！咁我係去屙緊噶嘛，大佬啊！你點樣講我都係要屙噶啦，我係肚痛緊噶嘛，大佬。即係我冇理由整污糟你個前台噶嘛，係咪先？唔係咯。即係你前台有笪嘢飛咗一笪喺度，唔關我事啦咁樣。我慢中中出咗去喺隻門口啊嘛。咪係咯。唉，咁唔係因為嗱，你而家講緊廁所呢一個熄燈呢一樣嘢，係我諗起出邊啲商場廁所咧，都係座廁式嗰啲咧，後邊咪有紅外線 detect 你。哦，係啊。有冇係咪離開咗幫你沖廁嗰啲咧？嗰啲啊，即係有陣時本身咁樣去下啦，跟住玩電話啦，你會越玩越鐘前，越玩越鐘前。我有嗰個咩沉思者噶嘛，變咗做。係啊，不如呢集個分呢又再聊。仲有佢兩個陪我哋。係冇錯。係可以繼續。跟住之後，跟住佢就會 detect 到我離開咗，佢就會幫我沖廁。跟住然之後，你下邊就你 pat 濕晒㗎。全部濕晒。跟住然之後好啦，咁你咪褪翻後咯。
跟住然之後你諗住佢又再衝一係啦，次，跟住你諗住誒措遲少少，跟住佢又幫你衝刺，跟住然之後你嗰日就係咁樣樣，跟住又係咁樣樣，咁因為你咁樣好攰啊嘛又。咁佢算唔算實現咗呢個免治馬桶嘅手動 MF 版啊？手動版，呢個背脊版嚟，咪但係你都係洗屎忽噶嘛？洗未？你淨係洗咗個 pat pat 外圍就未洗內圍啊，大佬。 OK， 佢嗰個係即係我完全唔明佢嗰個 sensor 咧，究竟係要 detect 個距離，究竟係要點樣樣？我有陣時我咁樣坐啦，跟住然之後其實可能係真係中前咗少少咋，我諗我哋喐咗大概1cm 左右啦，佢又衝咗一次。喂，所以咧，我通常如果即係我本身就比較唔係好想喺出邊去廁所嘅。如果真係要去咧，我個人咧老虎蟹都係咁樣嘅，所以就構成咗上次喺日本嗰個熄燈事件，我就一定係咁樣有幾錢控幾錢㗎啦。我就係因為咧成日腳唔係啊，去啲廁所咧遇到啲咁樣樣中前中後中前衝啊，係咁幫我去衝刺咧，我去到最後我係中意去踎嗰啲。踎廁，佢仲有踎廁，但係好少啊，真係。你係要個公廁嗰啲先有踎嘅啫。你其他基本上出邊全部都係坐廁，所以如果我有陣時喺街度咁啱去到，我會揀去踎廁嗰啲，因為我唔知幾時個廁所咧，幾時係我一鐘前佢又幫你洗啊你。有冇睇過個 meme 咧？真係咪 meme 咧？就係有個菠菜冬喺個屎坑入邊，你一沖廁咧，因為你嚿屎一跌落去咧，會有個菠菜冬啜你屎忽。冇喎，唔我使啦。得閒揾俾大家睇。所以我唔得嗱，你廁所啦，係跟住佢個水龍頭啦，水龍頭又係一係咧就好快，一係就好慢，一係咧紅外線嗰個咧掃嚟掃去，掃嚟掃去，掃到最到睇到唔得㗎佢永遠都係唔出水噶嘛。係啊，然後你離開咗隻手之後就會出水啦。係啦，我都唔明有 delay。同埋如果你講佢起水龍頭，佢個 delay 佢個拼都幾大下。有一個身位咯，我唔明。同埋你講起廁所就係個水龍頭就係，你有冇見過啲廁所？喂，個水龍頭同個番梘係一模一樣。哦，我係仲要同一個位，我係唔知係放邊。有冇然後見過呢個感覺啊？我有見過你呢個，但係嗰次好就好在係有少少唔同嘅，所以我嗰陣時我一眼就分得到。我都唔明而家啲新嘅，我哋係咪晒咯，我哋係咪 blame 緊呢個新嘅，即係呢個社會體系啊？可能係我哋唔講呢個。咁我哋如果講開設施嘢，咁我講埋設施嘢先，講我最後最 ultimate 嗰樣嘢，我地鐵嘅出口設計，有時咧我真係好唔明。佢首先佢好俾個甜頭嚟，佢俾一橛電梯嚟，半條然後半條前半條啊係係電梯，後半條啊係呢個樓梯，我覺得唔係好明點解。即係有時咧好多見住啲人咧，就好滿心歡喜推住個篋上一半嚇，咁但係咧你上咗去之後咧，佢得上就係電梯嚟啫喎，佢落唔係電梯嚟喎。呢個咧，我曾經何時有諗過點解佢係多數呢啲電梯係上先係電梯，落係樓梯，因為應該係落樓梯舒服啲，上係辛苦啲。咁我覺得呢個都合理，呢個合理嘅。但係你半條電梯半條樓梯咧就好傻嘅。跟住你有時望住老人家，即係佢本身佢就係腳痛啦。係啊，即係你話你個老人家或者你啲需要關愛嘅人啦，佢就本身就係唔係好行到咁多嘅，就係上又一行有啲朋友行路。你講邊個朋友？係咩？我哋有個朋友係嘛？唔係佢個朋友可以好大範圍嘅，唔好咁你指明。係講佢個人大範圍定係咩先？你自己繼續求講咯。咁你腳痛行樓梯已經夠辛苦㗎啦。佢俾半條舒舒適適嘅你，跟住然之後嗰半條係行樓梯喎。係啦，跟住你上又唔係，落又唔係，可能你腳痛都叫做蹬到落去啦，即係勉強啦。即係我覺得好似好上，雖然我都腳痛過，但係你拖住個篋嗰個難搞啊嘛，你個篋已經好重噶。
哇！仲要咁你點樣？你拎個落樓梯定係上樓梯？即係你落樓梯去翻搭 lift 啊？定係你頂埋係啦，嗰條樓梯然後最好笑嘅係佢部 lift 就只有係得成個地鐵入邊得一部 lift 可以上到去。然後你嗰個你想要去嗰個出口咧，就喺行好遠南面，嗰個 lift 就喺北面，係完全兩個對角嚟。我真係完全唔明點解呢一個設計，即係你咪當真係電梯造價貴啦，你冇可能有冇可能兩邊啦，假設係啦，冇咁多啦，咁我都算啦，由佢啦，咁你咪最多嗌啲行動不便，即係篤佢遠啲，跟住你又係咯上到去又篤翻去嗰邊咁樣。呢個都係設計者嘅諗法嚟㗎啦，唔係我哋嘅諗法嚟㗎。我哋係純粹係表達意見，係啊係啊係希望有人啊，我哋都係反映下嘅啫。希望有人見到啦。係啊。咁除咗地鐵之外，你有冇其他嘅？唔係啊，咁地鐵而家新式地鐵咧，我記得有啲咪可能3個位嘅，跟住係地鐵定係屯馬線嗰邊咧？我唔記得咗先。佢整咗啲咧3個位隔離多數咪一個空位噶嘛，啲人可以企喺嗰度。即係你講咪先？你係講地鐵入邊定係啦係啊，月台地鐵入邊。哦，我知邊，即係地鐵入邊車廂佢佢係好似係本身係咩輪俾椅位嚟嘅輪椅位啊嗰扎噶嘛，咁有啲咧佢係俾唔係輪椅位，係真係 for 你嗰個 area 係企人嘅，係咁咧佢就整嗰啲斜嗰啲咧，有咩？我好少搭過，好似應該係屯馬線喎，應該定係咩？可能係啦。因為我喺觀塘線同荃灣線，我係冇，即係我通常都係通常我都覺得好似係應該係真係屯馬，定係新車啊，我都好少搭。唔記得咗咯。但係我係有見過咁樣嘅物體咯，即係唔係嗰隻嘅 seat 位咪即係好似嗰陣時西九嗰個設計咁咯。 food court 嗰個係啦，即係你企又唔係，坐又唔係，你純粹係俾你晾唔咯，係浪嘢，你晾都不如啊西九嗰個。唔係，但係總之任何呢啲咁嘅斜嘅嘢咧，你譬如你揸住，假設我揸住盒高達啦，揸模型，佢一盒四方形噶嘛，平面嚟噶嘛，呢個浪啊浪唔到上去喎。係啊，佢一定係斜嘅，咁其實咁整嚟，你坐又坐唔好，你對腳咧，我覺得係仲辛苦過你齋企，你仲要對腳撐住，撐住啊嘛。哇好攰啊！有時抽筋添，我隻腳會係。所以呢個設計好似係喺月台都見過，月台好似都有嘅，但係唔多咯。佢嗰個即係地鐵月台嗰個設計咧，佢係相對好少少。但係其實都係冇用嘅。冇乜用，好似冇人會喺嗰度話。我覺得似係嗰啲咧，你天橋底咪好多嗰啲，即係你嗰啲天橋底好多尖釘，等冇露宿者，咪似嗰啲咯。等你唔好企喺度，唔好坐喺度。係啊，喂，我寧願就咁挨牆啊，我都唔會浪個屎晾住個屎忽喺嗰度啦，大佬啊！嗰個位真係完全，你又要攞對腳硬撐住成個人。你而家變咗兩點支撐，一個腳一個屎忽，晾完之後你仲攰。你平時有乜挨住埲牆仲好啦？仲要係你一定係唔可以咁樣嘅喎，一定係要坐住嘅喎，一定係即係坐住。係啊，仲要啱啱高少少又唔係，矮少少又唔係。仲要好睇你，仲要好睇你條褲係咩材質喎？係啊，布褲你一定跣到傻，牛仔褲都睇下啦。好啲咯，嗰啲咩扯布褲啊嗰啲。一定係一路蝕，係咁。所以我覺得係重新係一個 workout 嚟嘅呢個，即係我都唔明，即係唔係好明佢整嚟做乜嘢。地鐵啲冷氣都唔知整嚟做乜㗎啦。嗰啲冷氣對上邊次，我唔知喺邊個站係特別熱嘅，即係黐線，即係你仲永遠其實冇㗎，你所有站都係熱㗎。點解冇？能源效益啊嘛，你 cut 咗一樣嘢，咁佢個能源效益個表現咪好咗咯。但係明明係勁多人喺旺角站添喎。係啊，佢只需要係愛最後嗰個結果啫嘛，又唔係佢用。咁啊係，反正 office 入邊都係最凍噶啦。唔係咯，即係好似以前學校嗰啲，唔講啦，以前學校 office 唔講啦。係，唔講呢啲嘢啦。咁我都講，我都講到大家興興地，我都講埋最緊要。我點解即係其中一個最想講嘅就係 WhatsApp 嘅 delete message，即係你 WhatsApp 係 Meta 啦，你喺 IG DM 你
你可以 unsend 個 message，佢冇人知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喺 WhatsApp 打一段嘢俾你，或者打句嘢啦，但係其實我係發覺，打錯字你去 edit 啦，你見到 edit 嘅嗰個字，我覺得 OK，以編輯 OK 嘅。但係當你覺得原來我 send 錯人喎，咁我 delete 咗，然後其實明明唔係揾你喎。佢嗰個係乜嘢咧？咩已刪除信息啊？不如我而家試一次俾你睇。我就係諗住揾下有冇啊。我而家即刻試一次俾你睇。要打咗一個先嘅。我而家大家都快手喎。因為我英文版，所以我都俾埋英文版你睇。然後佢最好笑嘅係，佢會首先問你係在所有人的裝置上剷除，定係喺齋 delete 字？齋 delete 字。咁我想問，我齋 delete 我自己做乜鬼嘢咧？冇眼屎乾淨問就算啦。係啦，唔好問我。我 delete 咗啦。你嗰個係嗱，我嗰個係如果我 delete 咧，就係 you delete this message 或者 this message was deleted 啦。咁你中文版係你已剷除此信息，或者此信息已剷除，係啦。然後我就好想問你，咁你剷咗啲乜嘢嘢？係啦。咁其實我點解要剷就係因為我唔想俾人知啊嘛。唔係，或者係我唔想引起誤會啊嘛。反而你講完嗰樣嘢，我用嗰個 effort 係比唔做唔跌更加多嘅。因為你收到嗰條友又會開始諗，佢打咗啲乜嘢嘢啊？講完又唔想講，咁你不如一早唔好講啦，即係可以開始有呢啲揣測咯。不如你同輩或者你啲 friend 底好 friend 嗰啲人delete，我覺得OK 啦，大家都 don't give a shit 啦。咁但係譬如你同公司嗰啲上司講嘢，或者係唔係？反而我覺得係公司 group 度講嘢冇乜問題，因為你都知我有啲嘢我打完出嚟，我覺得爭啲，跟住我就再補翻個出嚟。唔係你呢一類咧，如果你即時補翻嘅話，啲人就知道你其實係打錯咗啲嘢，想改咗佢嘅。係啦，因為我通常我就 send 張圖出嚟，跟住但係好似爭少，我覺得我嗰啲好似歪一啲啲喎，好似多咗一個空格，咁我就 delete 完之後抌翻出嚟。咁我哋就知道你啱，即係嗰個唔 update 啦，咁純粹 keep 最 update。咁你就唔需要人哋唔使亂咯。係啦，咁但係如果我突然間假設我同你嘈緊交啦，即係突然間有啲嘢要隻抽啦，咁但係我打一句嘢出嚟就諗下，我就覺得好似好 hurt 你，我就 delete 咗佢。跟住你嗰下就覺得你係唔係有啲咩好唔想俾我知啊，或者啲咩講得出口好 bad mouth 化嗰啲嘢嘅，即係你同屋企人算唔算呢？都有可能。總之係一啲好又未到話好親。係，但係你有咗呢一樣嘢之後，人哋就會開始喺度諗，究竟你 delete 嗰句嘢本身含義或者係啦，或者你想做啲乜嘢嘢，然後你打完之後又覺得自己好似打完之後好衰咁樣樣。係啦，我試過我就會 delete 翻咁，然後如果我即時補到得一句呢，不過其實都唔係好大分別嘅。通常都話你其實係咪頭先有啲咩想講啊？咁樣就係啊。我覺得呢樣嘢就即係當然係大家喺一個冇三思嘅情況下做呢個行動，但係如果唔係呢個咁激進嘅時候，譬如我話我我唔講咩呢？有咩例子呢？譬如假設我 send 錯嘢，譬如我約你今日拍嘢，咁但係我 send 咗俾我阿媽或者俾我家姐，咁佢就啲人就話你係咪有啲咩講啊？咁大家就會出現咗無謂嘅揣測。假設你見到，然後人哋見到，即係你通常彈通知，但係你唔會有啲人唔會即刻睇噶嘛，唔係佢睇完但係唔會即刻覆噶嘛。睇完之後你見到 delete 咁跟住你有嘢覆，佢就會問你係咪揾我啊？係啊，或者你有咩瞞？即係嗰陣時可能我嗰一刻想揾你，然後我之後就再問，咁啱問到其他人解決咗啦，跟住我梗係 delete 咗個未覆我嘅人啦。係啊，跟住然之後就會之後問我做乜，咁我又會冇嘢啦，又好似奇奇怪怪，跟住然之後同佢講翻我原本想問你呢件事，跟住最後話唔使啦，我揾到我答案，又好似覺得跟住又好似覺得喂，咁你即係漁翁撒網係嘛？係咯，即係喂，你有嘢你就揾我，跟住然之後我未覆到你啫，你就已經揾第二個人啦，但我會想加梳打喎。OK， 即係你直接冇咗佢咪仲好？我唔知啊，感覺就係好 hard feeling 咯， hard feeling 咯，一定會咯。但係我覺得其實我唔記得，我冇咩用其他嘅
嘅。Telegram 係好似直頭冇嘅，我本身都冇乜點用 Telegram，所以跟住就 Signal 都好似係有噶，你易剷除此信息噶，我記得係噶，Signal 都係啊。我已經好耐冇用 Signal 我啦。都有大小，但係我完全唔明有陣時你 delete message 就係為咗想冇嗰樣嘢，佢又要偏偏整咯。要你重新講，因為佢以前冇尷得 delete 啊嘛，而家有得 delete。係啊，我反而覺得有時冇得 delete，我仲好意思，仲解釋得好啲添。因為人哋睇直頭可以睇到你之後打啲乜又或者咩啊係嘛。啊，咁我嗰下搞到好多無謂嘅力出咗嚟，就係咁咯。即係 Apps 呢家嘢咧，即係除咗你呢個 delete message，人哋仲可以睇到你 delete 原來 delete 咗 message，即係我抌咗垃圾，但係全世界人都知道我抌咗垃圾嗰啲咧。喂，我抌垃圾啦！喂，抌咩抌垃圾咁咯。你話 Apps 呢家嘢咧，我自己反而覺得咧，有陣時最冇用呢啲設計咧，就係太多通知。即係我知你個 Apps 都可以搞翻熄翻個通知嘅，但係你睇下你幾多通知。好啊，其實我想問啦，你咁多個通知入邊有幾多個係會睇晒啊？我冇一個會睇晒㗎，我冇一個會睇㗎。即係 email，我 email 我知道有 email，我就撳入去，我就逐個睇咯。但我唔會睇 noti 咯。係啊我唯一會睇係信息咯，即係信息嗰啲，message 有陣時篤落去望一望，無關緊要嘅就可以晏少少覆嗰啲咯。或者係新聞咯。新聞我係佢有條tagline 㗎嘛，咁我睇條 tagline 大概知做咩。唯獨 tagline 我係會即係新聞類嘅我會即係你嗰啲但係你嗰啲咩電視 app 啊外賣 app 啊嗰啲係完全唔會睇嘅。KFC 又同我講打開禮物26蚊鹹甜都有嗰啲，我係轉頭就攞去食咯。啱啱唔係我係啱啱先睇，即係唉，我知你有好多優惠想推廣俾我，而我都係確確實實地咁樣 down 你個 Apps 嗰陣時，我就同你講，唔係我有同佢講話，我要收你通知，但係我就真係唔需要講到我一日要收你10幾20個呢啲咁嘅信息，唔係嘅咁嘅通知咯，佢又要響喎。喂，佢響都係算啦，你知最煩嘅響喺邊啊？唔震， Food Panda 咁樣，好似之前唔係嘅喎，我唔知佢點成一佢有改過啊，佢我都有喎之前嗰個。 KFC 都有。係啊，你望下 KFC 啦，你睇下 KFC 總共有4、6、8個通知，係由唔係喎，星期三前日星期三前日啊，係我覺得，唉，仲係好難 delete，我而家即刻 delete嗰啲係啦。所以有時我明佢有啲嘢想推廣，即係廣佢做生意係要宣傳嘅，即係佢要即時性話俾我聽，佢幾時有優惠有優惠。但有時好似係唔係你一出一次 OK，但係你同一個佢出幾次噶嘛？有啲會㗎，我真係唔知。我啲就嬲啦。係啊，HKTV 喎又係成日都有㗎啦。好似唔知去到9點就有咩唔知拍賣定乜鬼嘢嗰啲啊？46個 HKTV 波，我幾耐冇睇過咧？所以我星期二到而家咯，星期二到而家有46個，而家4個，即係每日有成10幾個。即係我唔即係有時有啲我會咁啱碌到我會知嘅，但係你真係多得滯，多到係你可能係我哋而家日常人用電話單 Apps 都唔理，直接話撳下通知啦咁樣樣。嗰啲通常都係 game 先有咁滯噶嘛，通常係。唔係㗎，唔係㗎，唔係。可能我太少單身。係啊，你太少單身，因為你成日都單身 game。唔係單身 game 嗰個唔係我。我冇乜點打機應該又話，但係我玩嚟即係見你哋玩得咁開心，我玩下咁嘅啫，冇關。哇！你啲通知多到係勁多你。我係勁，係我係唔 delete 通知嗰啲人嚟。我係 delete 通知嗰啲人，我見到咁多通知，我係會問嗰啲人嚟㗎。我係反而見到多紅色波波喺右上角，我就會想 delete。
紅色波波喺左上嗰隻係咩？即係你有通知咯。哦，但係你有通知，你通知畫面我見唔到，我唔會跌噶嘛。咁喎，我每次一見到就一定會撳交叉。我又冇呢個做法。會，我唔中意一大抽通知，基本上咪同埋有陣時咧你做緊嘢嗰陣時佢彈通知咧，你又會俾佢分一分個神咧，好鬼死煩。但係真係冇計啊！我哋而家科技世代，科技世代係你部電話就係你嘅世界，你或者呢個世界，你單所有 Apps 入邊，佢都一定會通知你，都一定要做宣傳嗰啲嘢㗎啦。所以係呢個世界好多嘢都好多餘，但係我哋開開心心咁樣面對下去咯，笑下去咯，唔好搞咁多嘢啦。雖然佢真係有陣時好煩嘅，有啲嘢都，但係是但啦，有陣時笑下去都好嘅，笑下我係咁俾人洗屎忽都得。俾人笑咪算啫，我仲打錯delete message 又要解，你用又要解話delete一句，但係你用5句去解釋嗰一句，咁我冇錯，就係咁咯。希望大家都，如果大家有啲咩奇怪特別嘢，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我哋睇下會唔會再有啲發掘到一啲無無聊聊，無無謂謂嘅事情，可以再同大家分享下啦。因為呢個世界太多 fucking designer，硬係都係。好彩我唔係呢啲啫。硬係都中意整埋啲奇奇怪怪嘅嘢嘅。我指嘅奇奇怪怪唔係佢本身係創意性嗰啲，而係唔人性化設計嘅。好多嘢都唔人性化嘅設計。好啦，好，今日就到差唔多啦。再見啦，大家，我哋下一個月下一集下一個月再見。冇錯，拜拜。拜。